Hello，大家好，我係 Fiona，應該大家都會聽到我講嘢㗎。咁今晚咧就會講關於 Young Living 嘅 skincare products 同埋一啲我最喜愛嘅護膚精油啦。咁今晚除咗我之外咧，仲有我個好朋友 Catherine 都會一齊分享一啲護膚用品嘅心得嘅。咁我就而家開始講㗎啦。Catherine 係咪喺度？咁我首先講少少 Young Living 嘅 background 啦。咁 Young Living 係一間美國公司，咁佢喺美國咧已經有25年嘅歷史㗎啦。咁佢全球咧就有起碼有11個農場嘅。咁佢嘅農場會遍佈喺北美啦、南美啦、加拿大啦，亦都有法國啊、夏威夷啊、台灣中國都會有嘅。咁全部農場咧，佢哋都愛嚟種佢哋嘅草藥，愛嚟做精油啦。咁每一個農場咧，佢哋都係純天然啦，冇污染啦，同埋佢哋採取嘅農藥都係由翻精油去做嘅，所以一啲 chemical 都冇嘅。我哋大部分即係 Young Living 大部分嘅精油咧，都係採取蒸餾法嘅，咁亦都有陣時會用其他方法壓榨或者一隻溶嗰度叫咩溶，有一隻溶嘅方法去處理啲精油啦。咁所以 Young Living 嘅精油係好純亦都係好有治療級數嘅。咁你有好多時，你哋買咗啲精油，或者你想搜集資料，你可以點樣揾呢？首先你可以上 Google、Pinterest 裏邊咧好多啲護膚嘅 recipe 啊，或者一啲係關於 skincare recipe 可以去搜集啦。咁你可以 search 話anti-aging face oil Young Living，咁其實佢都有好多啲 recipe 或者一啲嘢提供咗出嚟啦。咁而香港Healthy Hands 咧係一個好早期嘅 distributor 成立嘅，佢都有一啲護膚嘅 slide 喺裏邊，咁大家都可以入去參考下咯。同埋亦都好多書籍都有講啲精油護理啊，點樣去做一啲 DIY 產品啊，或者一啲面霜啊、番梘啊，一啲純天然又可以保護皮膚嘅產品咯。咁咧除咗書籍方面咧，其實網上邊都好多啲website，例如 Young Living 本身佢有個 Young Living blog 咧，係 regularly 佢哋都會 post 好多 recipe，譬如body scrub 啊、lipstick 啊，教你點樣去做啊，或者點樣去洗頭水啊，加啲精油去護理啊。咁大家都可以參考翻我右邊嘅圖畫 Young Living 佢哋個 blog 啦。咁佢哋成日都會有好多新嘢去 update，係教我哋點樣去由生活啊 lifestyle 裏邊咧，用一啲天然產品去做一啲幫我哋護膚啊，或者一啲幫助減壓嘅嘢啦。咁喺左手邊咧，亦都好多 Facebook 嘅 page 咧，你大家可以 search 關於 Young Living， 係 global 嘅全球嘅，係一啲 page 係一啲由其他一啲leaders 或者一啲資深嘅人去做出嚟俾我哋去 like 同埋去了解裏邊佢哋嘅 sharing，咁都會學到好多嘢嘅。咁而都有少少精油嘅歷史啦。其實精油咧好似中草藥㗎，佢有幾百種，同埋精油其實係由邊度嚟嘅咧？係由植物嘅花啦、草咧、樹木根莖去提煉出嚟嘅一啲精華。咁其實中藥都係一啲喺花草樹木提煉出嚟嘅，只不過精油嘅提煉方式咧係高濃度嘅，好純嘅，而又冇被污染，又冇任何雜質嘅。咁個濃度係非常之高嘅，所以我哋用嗰陣時一定要好小心，同埋要跟一個好安全嘅稀釋率去用咯。咁而精油嘅歷史咧，其實喺幾千年耶穌年代已經係有嘅。咁嗰陣時，其中耶穌3份禮物，其中2份禮物最珍貴嘅乳香沒藥，都係一個精油嚟嘅。同埋古埃及嘅時期咧，啲人用嘅精油好多時都會用喺木乃伊裏邊嘅防腐啊，或者係喺街嗰度去分一啲精油嘅
嘅芬香咧，咁去殺菌都會有咯。咁而精油又分好多級數嘅。咁如果我哋好多譬如花啊草，佢哋咧採取嘅蒸餾法就係將啲花草去煲啦，喺一個大容器去煲完出咗嚟嘅蒸氣，再滴入另一個容器咧，就會滴咗好多水，而面頭浮嗰陣油咧就係精油啦。咁煲咗完滴翻出嚟嗰啲水，其實嗰啲花水咧都好有治療作用嘅喎。咁我都想分享下啦。咁其實花水咧 Yann Living 佢發覺咧係有好多種嘅，譬如有永久花啦 Helichrysum， 有 Rosemary 啦迷迭香啦，有Juniper 啊，有 Lavender。咁其實每種花水嘅治療效用都非常之高啦，同埋花水嘅 pH 值係比較酸少少大酸嘅，佢係去對皮膚嘅保濕係非常之好嘅。咁我哋平時咧想一個天然簡單嘅護理咧，譬如洗面啦，你可以將啲花水，譬如我中意薰衣草嘅，或者係中意玫瑰嘅，你就將個花水浸濕個棉花，再落啲我哋 Yann Living 嘅 Carrier Oil V6 啦，去加幾滴 V6 落去抹你個妝咧，其實呢個卸妝係唔錯嘅喎。同埋如果你越加得多 V6 落去咧，你嘅卸妝嘅能力就越高咯。咁而亦都有人會用花水加 Carrier Oil， 即係一啲植物油去做洗面啦。譬如你沖完涼，你可以用濕咗花水加啲植物油，譬如有陣時啲人會加 V6 啦，有啲人會加 Argan 啊或者 Apricot 咧，就去做翻個補水而有滋潤嘅效果咯。咁呢個係一個好天然又好經濟嘅做法。同埋花水咧，亦都可以你可以譬如有玫瑰花水，你可以用1湯羹加落一杯暖水去飲咧，其實都會養光啊，幫助排毒，同埋都會令到皮膚靚啲嘅。咁亦都出邊好多市面上好多唔同嘅花水，其實都有唔同功能啦。譬如杜松果可以排毒啊，羅馬洋甘菊可以做一啲 calming 嘅作用啊，或者有陣時啲皮膚紅啊痕啊，亦都可以用花水去敷咧，令佢冇咁痕啦，同埋做一個舒緩保濕嘅作用咯。咁花水就講完啦。另外出邊好多 C 級同 B 級嘅精油咧，你好多時行街，你話點樣分佢純定唔純咧？咁其實你睇 label 咧，通常治療級數同埋純嘅精油咧，一定有個拉丁學名嘅，同埋好多時啲精油個樽寫住話 pure essential oil， 其實好多時佢唔係100% 濃，可能佢裏邊係5% 嘅玫瑰加咗95% 嘅植物油，可能係 olive oil jojoba oil 啊，咁佢都叫自己做都叫自己做 pure essential oil 嘅喎。咁如果佢應該係大量稀釋咗咧，個療效係冇咁好嘅。同埋好多時出邊做嘅精油都可能係揾一啲工廠啊，或者一啲唔係純天然，佢哋因為要大量生產啦，佢哋會改過裏邊嘅成分啦，或者抽取咗一啲元素，再加入一啲 chemical、一啲香味，令到佢可以大熱量製造，而唔係一啲純精油。咁嗰啲精油主要係做一啲芬香 relax 啦，但係就做唔到治療級數嘅效果啦。而 Yann Living 咧就係一個 Grade A 嘅精油，佢係一個非常之治療級數嘅。咁相信大家用緊嘅人都應該感受到佢有幾好啦。咁所以先可以有興趣去了解多啲咯。咁咧呢一個好簡單好快咁講，香薰治療界咧其實係有3個大派系嘅，法國系啦、德國系啦同埋英國系啊。咁 Yann Living 咧係基本上 base on 法國系去教人用，或者係跟嗰個方法嘅。法國係比較進取嘅，佢亦都會有時會有啲 formula 可能會採取一個高濃度嘅稀釋啊。或者 even 有啲生果類精油可能會叫你1-2滴或滴喺脷底咁樣去 recommend 嘅。但係英系咧其實係 IFA 嘅跟 IFA policy 啦，佢哋係完全唔個 rules 係唔俾人滴精油落個脷啊，或者係吞服精油啦。同埋佢就算用咧個稀釋率咧，一定係大量稀釋嘅，因為佢主要係精油係 for 一個舒緩
同埋調節嘅作用啊，或者保濕，所以佢哋你會有陣時講開精油啊，用精油點樣點，佢哋有啲人話喂，乜係咁嘅咩？或者係咁係個大家嗰個觀點係好唔同嘅，所以我哋用咧最好有一個最保守嘅狀態去用起咯。咁因為如果有陣時，尤其是用喺護膚方面咧，但係唔稀釋或者係高濃度稀釋咧，係會影響皮膚去過快去排毒，而又產生一啲敏感或者一啲紅嘅跡象咯。咁而家開始講護膚嘅嘢啦。咁其實大家有冇諗過平日你用嘅洗頭水啊、唇膏啊、甲油啊、香水啊一啲用品咧，其實個成分係天然啦，定還是係有好多 chemical 嘅咧？咁其實我即係過來人自己都知，好多產品其實裏邊嘅成分係好渣啊，即係可能好多係石油副產品啊，好多係加咗好多啲 chemical 落去，但係 somehow 即係可能細嗰陣時就未必識咁着重健康啊，可能人開始到某一個年紀就覺得機能開始有問題，就會覺得我生活習慣係咪要改咧，或者去調節下去，希望自己可以 tune 翻，或者令到個人後生啲，唔好再用啲劣質嘅嘢啦。咁大家可以諗下自己有冇用緊一啲比較多 chemical 嘅嘢。咁尤其是呢個圖畫啦，我諗大部分人你屋企裏邊一定有超過5個類似呢幅圖畫裏邊嘅家庭用品或者日常用品嘅。其實呢度所有嘢咧，裏邊嘅成分咧都係好多 chemical 啦，同埋你有陣時會見到好詫異就話Vaseline 唔係愛嚟保濕嘅咩？或者 baby oil 唔係愛嚟滋潤保濕嘅咧？其實你睇清楚個 label 咧。佢哋都係一個石油副產品，佢哋係唔係一個做唔到個保濕效果咯？咁點解醫生成日都叫我用呢啲產品？如果你真係了解一啲天然嘅用品咧，你應該咧就要避免用一啲 baby oil 或者 Vaseline，因為佢做唔到保濕效果。亦都如果你話小朋友有濕疹啊、皮膚乾啊，係咪搽呢啲？其實冇用咯。因為佢係咯，咁所以我哋之後介紹嘅嘢咧，就希望大家去了解用到啲咩嘢天然產品，或者係可以幫到我哋做一個保濕，而又令到皮膚盡量少啲敏感或者少啲再乾燥落去咯。尤其是女士可能好興主婦手啊，或者小朋友就會好多濕疹，就因為我哋用得太多 chemical，同埋誤導咗有啲以為係可以保濕嘅嘢，其實就唔可以嘅。咁越用就可能個效果就會越差咯。咁太多 chemical 有咩唔好咧？太多 chemical 首先會影響皮膚啦，會乾啦，會痕啦，會甚至係產生主婦手啊、濕疹啊，或者係越嚟越皮膚爛啦。第二影響就有個 hormones 啦，個 hormones 個內分泌系統會失調啦，亦都如果個女士咧更年期都會可能會提早嘅。如果啲 hormones 唔正常，太偏低或者會啲 chemical 令到佢頭痛啊，成咧都幾大影響咯，同埋個肝臟咯。所以我哋生活化裏邊咧，盡量減低有用 chemical 嘅嘢。even 我哋洗地啊、抹窗嗰啲嘢，其實聞咗落身體其實都唔好嘅。咁呢一幅圖咧就講關於皮膚咧，其實係由內臟反應嘅。我哋生活裏邊，譬如睡眠質素啊、食嘅嘢啊、生活習慣啊，都會影響皮膚反映一啲毒素出嚟咯。所以有陣時你用幾貴幾靚嘅護膚品，都未必話會可以改善到皮膚咯。主要都係要由內至外。如果可以調節壓力啦、睡眠質素啦、運動啦、排毒方面可以處理得好啲咧，其實個人咧皮膚都靚啲嘅。咁我哋就呢一幅圖畫係講有啲 Young Living 嘅護膚產品啦，開始講。咁我哋可能會由護膚精油講起嘅，先會快講啲產品啦。咁咧呢一
個 screen 咧就係我一個個人心得啦，就我自己最中意嗰20幾隻油，咁我就會由左上角講落去嘅。應該都會講得比較快，因為個油都比較多。咁我自己咧就會好中意調配一啲面霜啦，俾自己用咧，就係 based on 個人需要啦。咁記住大家，呢啲精油係咪可以就咁搽上面就會有效果咧？其實係唔可以嘅。咁我建議大家落面霜又好，落 ART serum 又好，或者落佢嘅 Sandalwood cream 或者落 Kiss Sense lotion。你最好如果擺落面就唔好多過2% 啦。2% 點樣計啊？譬如你個樽 cream 係50 ml 嘅，即係50 ml 嘅，你就將50除一個 foundation 啦。foundation 5 ml 嘅精油就100滴嘅，即係 foundation 100滴。咁50除5係咪真係10滴啊？如果10滴嘅1% 就係 total 10滴精油。如果50 ml嘅2% 咧，就係 total 唔可以多過20滴精油。咁如果你 base on 一個50 ml 嘅底霜咧，你係唔可以超過落 total 20滴嘅精油。咁如果你話我未試過喎，我又驚皮膚敏感，你可以由10滴開始試咯。咁落嘅精油咧，你可以選擇3至4種去 total 20滴咁落啦。咁我就開始介紹啦。如果 for 花油講起先啦，最即係喺精油界裏邊咧，最好嗰3隻而又最 popular 嘅就係即係最高貴啊，同埋一個稱 Rose 就係一個 Queen 啦，Jasmine 就係一個 King 嘅。黃同埋后咧就係玫瑰同埋Jasmine 啦。咁玫瑰咧就係一個好 high queen， 係好高 frequency 嘅，佢應該係差唔多 one of the top highest frequency oil。咁玫瑰可以有咩功能咧？佢係一個非常減壓啦，抗抑鬱啦，可以盡量延遲更年期，同埋可以令到皮膚係紅潤啦、uplifting 啦、收紋啦，係一個非常之好嘅精油嚟嘅。佢都有少少帶溫熱嘅，所以咧搽咗呢個加咗 rose，你會覺得面色紅潤啲啊，刺激個荷爾蒙咧，令你覺得女人味啦，有自信啦，非常之好嘅油，你會覺得好開心嘅。咁而第3支 Jasmine 咧係一個佢稱一個王啦，其實喺一個精油界裏邊咧，男士係好中意聞到女士有呢一隻味嘅，呢一隻味係可以刺激男士嗰個對你嗰種聞到覺得哇咁香嘅。咁我都有個經歷就係我都前嗰排買咗支 Jasmine 翻嚟，我又一開蓋俾老公聞，老公香唔香啊？老公話好臭啊，呢個一啲都唔香。跟住我就轉一個方式再問老公，就係有一次去食飯出街開會啦，咁我就搽 Jasmine 當香水咯。到嗰一晚即係搽咗落個身之後，再翻屋企夜晚咧瞓覺嗰陣時，佢就會感覺得到，咦？點解今日你好似正咗咁樣？即係可能你直接俾佢聞之後，佢係覺得臭嘅，但係你 carry 咗上身咧，嗰種味覺就會令到男人突然間覺得你有啲唔同咗，或者係一啲吸引力多咗咯。咁 Jasmine 都係一個好減壓嘅油，而都如果你係一個想夫婦關係好啲嘅，或者一個單身想異性緣好啲咧，其實可以都試下用多啲 Jasmine 咯。咁我講翻第2支啦，橙花。橙花係一個同玫瑰級數差唔多，好清香嘅。佢係敏感皮膚都好適用嘅，可以美白啦、收緊啦，對皮膚好保濕嘅油嘅。反而玫瑰就未必適宜暗瘡底嘅皮膚咯，因為玫瑰係有溫熱噶嘛，可能搽咗落去咧，有機會你粒暗瘡會爆大粒啲嘅。咁而橙花咧就可以同你舒緩、calming、減壓，非常之好。通常皮膚唔好啊、暗瘡多啊，都有壓力或者個人緊張都有關係嘅。所以如果嗰類皮膚人咧，最好選擇橙花嘅精油，同埋一啲橙類嘅精油去平時去 diffuse 啦，去落 lotion 啦，去浸浴咧，令到自己嘅壓力盡量舒緩減壓咧，你啲皮膚咧都會有改善嘅喎。
咁我講咗3隻王牌精油啦，咁隨住你個人喜好去配搭一啲譬如你可以選擇玫瑰配搭乳香啊、sandalwood 啊，呢啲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到第4、第5支geranium 同埋 ylang ylang 都係一啲花油啊。呢兩支精油咧，亦都好保濕同減壓嘅，佢亦都可以做到調節荷爾蒙嘅效果嘅。點樣調節荷爾蒙嘅？譬如你平時會經痛啊，或者荷爾蒙內分泌失調嘅，其實可以選擇 geranium 同埋 ylang ylang 落你個面霜啦，或者 body lotion， 有陣時浸浴啊 even 洗頭水都可以落呢兩隻精油去，令到你個荷爾蒙好啲啦。咁你個經期會準啲，同埋會舒緩經痛啦，同埋荷爾蒙好咧，都會令到你容易生殖器官健康啲，就容易受孕都會好啲嘅。咁而單身嘅女士點解要調節荷爾蒙咧？就可以令你個人溫柔啲，同埋增加你個女人味啦。咁佢個荷爾蒙亦都會令到你青春咗嘅喎。譬如胸部會提升啦，你會覺得個人係溫柔咗、魅力多咗嘅。咁如果你要需要調節嘅，你都可以選擇呢啲花油啦，會令到開心啲，同埋自信心都好啲啦。Palmarosa 咧，其實都係一個好保濕嘅油，同埋修補同埋保濕都好好啦。咁呢一類花油咧，咁大家都可以配搭一啲下低中間嗰4支嘅修補啊、美白啊，有啲嘅效果啦。例如 frankincense 係可以 reprogram 你腦部嘅 DNA 啦、皮膚嘅 DNA 啦，咁佢會將啲細胞咧更新同埋整理排列得靚好多啦。如果你將 frankincense 落咗 skin care， 你腦部吸咗咧，咁將你個腦咧都會減壓啦，同埋會思路清晰啦，咁個人咧都會開心啲嘅，同埋皮膚都會白淨啲嘅。咁第二支 sandalwood 啦 ，sandalwood 係一支非常有療效嘅油啦，佢可以收緊啦、uplifting 同埋有 natural botox 嘅效果嘅。但係 sandalwood 小心用，因為佢個療效太高咧，有陣時你落多咗幾滴咧，佢有一個刺眼嘅感覺嘅，所以千祈落 sandalwood 唔好咁近眼嘅位置咯。咁呢 frankincense 同 sandalwood 都係一個對皮膚好好啦，同埋亦都係一個常會溝落其他花油嘅一個 base note 咁樣咯。沒藥啦，沒藥係一個 strengthening 嘅，即係將皮膚係修補啦、健膚啦、防呢個 SPF 度數好高嘅防曬嘅油，亦都係健膚啦。如果其實所有病搽 myrrh 咧都會可以快啲好，因為 myrrh 同 frankincense 咧係一個脂類嘅油，即係話未必即時見到效果，但係佢會慢慢同你修補，係慢性嘅，係一個即係強大強壯嘅效果咯。咁你啲皮膚咪會越嚟越靚咁樣咯。Rosewood 係一個好補水嘅精油嘅。但係 rosewood 咧就你唔會咁容易買到，因為呢隻木咧係一個瀕臨絕種嘅木，砍伐晒咧就可能會絕種啦，所以係一個都幾珍貴而又唔係咁容易去揾到，或者人哋唔會大量去製造嘅油咯。所以我哋如果揀都未必會揀 rosewood。咁可能而家譬如 Yanni Wing 夏威夷有種 Hawaiian Sandalwood，咁你會選擇 Hawaiian Sandalwood 啦。同埋 Hawaiian Sandalwood 係一個好減壓啦，亦都係舒緩壓力非常之好嘅，好多人會用喺 body massage 啦，夜晚 diffuse 瞓覺啦，同埋做 face cream 或者係香水一個 base note 嘅，係非常之好嘅油嚟嘅。咁我講完啲花油啊，同埋一啲好嘅 strengthening 嘅 oil 啦，咁我左下角係一啲 for 敏感皮膚啦、濕疹皮膚用嘅油，譬如有敏感皮膚、濕疹皮膚咧。薰衣草係一個 highly recommend 其中一樣要加嘅嘢。咁咧，薰衣草係可以減壓啦，同埋做皮膚嘅保濕啦。尤其是濕疹皮膚啦，咁其中一個成分會落啦。第二係 helichrysum， 可能串錯字。咁 helichrysum 咧，點解喺濕疹皮膚會用？因為佢對傷口愈合非常之有效，去瘀、去拉，譬如黑眼圈啊、暗瘡印啊、
濕疹啲皮膚嗰個爛咗流血咧，佢係一個愈合得好快嘅。咁第三、第四支就係羅馬洋甘菊同埋德國洋甘菊，佢呢兩隻都係舒緩濕疹好好咯。咁如果療效咧，羅馬洋甘菊冇德國洋甘菊咁強，德國洋甘菊對於勁啲嘅濕疹係非常之有效。但係其實好多時，如果係皮膚乾燥或者輕微濕疹咧，羅馬洋甘菊已經舒緩得好好噶啦。同埋有陣時你搽完啲刺激嘅油，隻手咧搽得多，搽到精華，你會一粒粒或者會痕咧，咁你都可以做一啲配方加 lavender 同埋 Roman chamomile 去溝 V6 去舒緩翻隻手嗰啲排毒或者一啲敏感嘅症狀咯。Patchouli 都係一個好保濕同埋有修護作用嘅油。佢係尤其是你皮膚有啲菌啊，咁佢都可以修補，譬如牛皮癬啊，咁佢都一個好保濕嘅油咯。Myrrh 咧係一個健膚啦，健膚即係又係一個修補啦。Carrot seed 都係好好嘅 seed，可以佢有維他命 A 啦，修補啦，亦都係防呢個 SPF 嘅。咁佢落咗啲肌膚嗰度咧，就會特別啲幼紋會細咗啊，白淨咗啊，都會嘅。咁好多時你要做一啲敏感皮膚嘅 face cream 啊、body lotion 或者一啲濕疹 cream 咧，呢一堆成分就會常見會用咯。好多時我都會加埋 frankincense 嘅，咁大家可以參考咯。跟住聽完我左邊呢一堆嘢，可能你有啲大部分用家好新喎，我聽完你都唔係好明你講乜，咁你可以選擇一啲複方精油啦，例如右上角嘅 Elemi 係一個都係補水嘅，你可以將呢個精油加落去你嘅 Kiss Sense Lotion 啊，你嘅 Sandalwood Cream 或者你日常用嘅 base cream 嗰度啦，咁可以做一個保濕同埋修補嘅。咁 Gentle Baby 我係 highly recommend 嘅，咁我有個朋友有個 sharing 啦，佢就用咗 Gentle Baby 就醫翻佢都有加其他，佢有加 Gentle Baby 啦。如果你睇清，你哋大家睇下 Gentle Baby 嘅成分咧，係一個好 calming、好保濕嘅成分嘅。咁佢就有個朋友佢係好嚴重牛皮癬嘅，佢就用咗 Gentle Baby 啦、Frankincense、Lavender、Melrose 落最基本啦，即係唔係一啲特別潤，但係最基本嘅油就係 V6 啦。佢用3個月時間咧，就完全處理好晒同埋醫好咗個牛皮癬咯。咁 Gentle Baby 亦都可以 for baby massage 用啦，同埋小朋友保濕咧，你可以落 Gentle Baby 落啲 Kiss Sense Lotion 度，同佢搽身做翻保濕啦。BB 可以大量稀釋同佢搽嚟做保濕啦。而大肚婆都可以用 Gentle Baby， 因為當你個肚越嚟越大嗰陣時，個肚好乾好痕咧，通常都會用 Gentle Baby 落2至5% 落一啲 carrier oil， 譬如 rosehip 啊、argan 啊、even V6 咧，去按你乾或者乾裂嘅皮膚咧，係非常之保濕咯。咁另外都有啲複方精油，譬如 Acceptance 啊、Essential Beauty Serum、Joy 呢啲都係一個護膚精油嚟嘅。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咯。而中間嗰節，如果因為淋巴塞而引起皮膚差，好多時你淋巴塞咗咧，咁啲皮膚會出痘痘啊。咁嗰啲人通常都係荷爾蒙失調啊、運動少啊、排汗功能差啊、淋巴好塞咧，咁你可以選擇用一啲油去處理嘅，例如 Aroma Life。Aroma Life 咧喺今次美國個 convention 係有個日本嘅香薰治療師咧，佢就淨係用 Aroma Life 去做一個面部按摩咧，佢就可以做翻一個提升啦、美白啦、舒緩啦，因為裏邊有 helichrysum 啦，係一個可以美白去瘀嘅，同埋都係 uplifting 啦。Ylang 係一個滋潤同埋減壓嘅，尤其是高血壓嘅。Aroma Life 係主要 for 平衡心血個血壓噶嘛，咁 Ylang 係一個可以降血壓，即係同你等你 calm 啲啦。咁同埋佢已經有稀釋咗 with 一啲 sesame seed oil 嘅，咁佢就做一個由下至上按摩啦，就經啲淋巴系統咧，就推翻走啲面部嘅毒素咧，咁個面咧都會 firm 啲啦、靚啲啦。咁亦都有朋友分享啦，用 carrot sage 咧去落啲底釉度去按，譬如佢個嘴咧生晒一粒粒嘅，即係好多毒素啦。咁用 carrot sage 去按面，將啲撳落啲淋巴位，將啲毒素
推手咧，亦都係改善咗咯。咁其他for淋巴排毒精油，譬如 Cyprus Geranium 都唔錯嘅。而有陣時啲胸部咧塞咗一粒粒嘅，好似啲脂肪咁樣，或者啲淋巴塞咗咧，你用 Cyprus 捽下佢又會清得到嘅，或者 Geranium 都可以攞嚟通乳腺嗰啲咧，其實對淋巴塞嘅去處理都唔錯咯。咁右下角啦，發炎即係暗瘡啊、生痘痘啊，有4支消炎嘅油都可以用嘅。但係唔係種皮膚個個人都可以搽消炎油，同埋搽消炎油咧唔適宜成面搽嘅。如果係一個唔係熱底嘅人咧，佢生一粒半粒，你可以點對點落嗰個患處，就唔係成面搽，成面搽會太 hot 啦。因為呢啲油都叫少少係溫熱嘅。如果你成面搽，效果可能會有反效果咯。咁要記住喎，淨係點對點，淨係嗰一粒啫。如果你話唔係，我成面都暗瘡，咪搽呢啲。其實就如果你係成面暗瘡，其實你因為荷爾蒙啊，或者因為你係濕熱啊，你搽完啲 hot oil 落去咧，可能會個效果會仲更加發不犀利嘅。所以如果你成面都暗瘡嗰啲咧，就要睇翻我左下角嘅 calming oil， 用 calming oil 同埋保濕滋潤去處理咯，就唔係落一啲消炎嘅油。咁就希望大家可以即係明多啲啊！我下次如果一粒半粒，我就可以落消炎啦。但係如果大範圍咧，就唔好落一啲 tea tree 啊，或者 purification 大範圍去擺落塊面咯。但係亦都如果身體上面多好似一啲少少輕微濕疹咧，咁用 purification 去浸浴咧都可以清到嘅，因為 purification 可以幫你底層嘅毒素排出嚟咯。咁下一如果一陣間有人舉手咧，都可以發問問題嘅。不過我就因為我比較唔係好熟啊，所以我都係臨尾先至會 unmute 你哋去問問題。或者你哋都可以試下打入個 questions 個問題 box 嗰度，如果有問題可以打入去。如果我睇得到，我就會答咯。咁跟住呢一版講 body massage 啦。咁我自己咧就用 body detox 呢個 blend 咧，就用咗起碼都6-7年嘅，即係我本人就生咗2個小朋友，一個6歲，一個8歲啦。其實我生完第一個已經開始用呢個 body detox 嘅 blend，但係我就唔係用 Cellulite Magic 啦。我就係用普通嘅 carrier oil， 但係我嘅成分就用 grapefruit 啦、rosemary、fennel 同埋 juniper。geranium 我唔係成日用嘅。咁我點解會用 rosemary、fennel 同 juniper 咧？其實呢3種精油咧可以刺激個肝同膽去排毒啊，咁可以將由淋巴系統咧就幫我身體嘅毒素排走咯。咁grapefruit 就可以去水腫啦，所以我成日都會用呢個配方。如果你睇出邊嘅精油書咧，其實好多時都會講用 rosemary 嘅 fennel 同埋 juniper 去做一個排毒按摩咯。咁而稀釋嘅比率咧，你哋可以落3至5% 啦，3至5% in carrier oil 係最安全嘅。但係你話如果你想局部去做咧，你可以提高個 percentage 去到10% 都可以嘅。咁中間呢一個就係講荷爾蒙啦，譬如你話年紀都唔細喎，咁開始覺得個荷爾蒙越嚟越少啦，咁你可以用 rose 啦、geranium 啊、ylang-ylang 去做 body massage， 咁幫你成個人提升翻荷爾蒙，你會身材好啲啦，經期準啲啦，刺激個生殖器官咧，令你提高性慾啦，同埋容易受孕嘅，咁亦都可以幫助男女之間啊、夫婦之間嗰個love 方面係更加好咯。咁而單方係有 rose、geranium 同埋 ylang-ylang， 而複方咧亦都有例如 sensation 啊、joy 啊、PPP 啊，你可以選擇一個 sensation massage oil 做 base 去用咯。咁而右手邊啊就係一啲pregnancy，譬如
大肚婆啊，生完或者生之前啊，你都可以落 Gentle Baby 去落一個 Carrier Oil 做一個即係按肚令佢保濕啦、滋潤啦，亦都冇咁多乾紋嘅。咁薰衣草啊、Myrrh 啊、Navali 呢啲都可以防嗰啲妊娠紋啦。Navali 橙花咧，對呢個乾紋啊、緊緻啊、美白都非常之好嘅。Tummy fat 即係肚裏邊好多肥嘅脂肪咧，肥咧點樣去 dissolve 就要靠一啲 hot oil 啦，例如 ginger、black pepper 都唔錯嘅。ginger 可以去肚風啦，black pepper 亦都可以幫手溶啲脂肪，同埋兩樣溝埋可以清嗰啲宿便咧。其實你做完呢個啲風走咗，啲宿便又可以減緊啲咧，咁你其實即刻都覺得自己瘦咗咯。咁右下角係淋巴塞啊，如果塞淋巴啊、植物曲張啊，你可以用 Cypress、Grapefruit、Citrus Fresh、Lemongrass、Insala Magic Massage Oil 去做通淋巴咧，咁可以幫你淋巴排到唔錯嘅。咁頭先做翻一個短嘅 revision 啦，頭先講到咁多花油啦，如果喺第二個角度話啊黑眼圈咁點啊，可以點樣減淡個黑眼圈咧？你可以用薰衣草啦、frankincense 啦、helichrysum in 一個譬如 eye cream 啊或者 ART serum 去按你個黑眼袋個位咧，佢會白淨啲嘅喎，同埋會修補得好啲嘅。咁下低啦就係話有皺紋啊，要 firming 啊，咁你可以用 frankincense 啦。Cistus 咧係一個比較 firming 嘅油嚟嘅 helichrysum 啦、sandalwood 啦、lavender 啦、kerosene 呢啲都係唔錯嘅保濕啊、美白同埋可以啲皺紋都會少啲咯。減壓嘅精油，例如 Navali 橙花都好減壓嘅，非常減壓嘅。Frankincense 啦、Rose 啦、Sandalwood 啦、Ylang Ylang Geranium 呢啲一類系列都係減壓而又可以抗衰老、提升肌膚嘅精油嚟嘅。咁面部淋巴塞咧，你可以用 Cypress 啦、Carrot Sage 啦、Geranium、Aroma Life 呢啲都可以咯。乾嘅皮膚 dry skin 你可以用 Lavender、Frankincense、Rosewood、Geranium、Gentle Baby、Roman Chamomile in 呢個即係都係2% in 一啲 base cream 啊或者 serum 啊咁樣啦。濕疹 sensitive skin 呢個係重溫啦 ，frankincense、helichrysum、myrrh、German chamomile、Roman chamomile、patchouli、rosewood 呢啲都係好適合嘅。或者有陣時係情緒面要調節嘅，你可以加啲情緒減壓精油，例如佛手柑啦。好多時牛皮癬啊、濕疹啊，佛手柑都係一個好主要嘅成分會 consider 會用嘅。咁右上角抗衰老啦，抗衰老4大王牌啦 ，frankincense、rose、myrrh 同埋 sandalwood 係一個聖油嚟嘅，用完咧好多用家咧用之前同用之後咧即刻靚晒又白晒又提升晒又 firm 晒，咁個效果都即係好多人都好中意咯。咁如面部淋巴頭先都講咗一模一樣 ，Cypress 啊、Carrot Sage、Geranium、Aroma Life。呢一版咧就可以好快介紹下 Everyday Oil 點樣幫到我哋嘅 beauty 啦。Catherine Do 喺咪度？喂，咁我繼續講啦喎。咁 frankincense 係可以令到面部嘅會白淨啲啦，毛孔收細啦，亦都會冇咁油啦，即係乾爽啲啊。亦佢對眼好好啦，譬如你老花啊、眼疾啊，佢滴兩滴吸住隻眼啊，碌下隻眼或者係滴落啲 eye serum 度去搽咧，都會可以改善得到嘅。其實暗瘡皮膚咧，搽 lavender 同 frankincense 慢慢去改善咧係非常之好。我個人就中意搽 lavender 同 frankincense 去改善暗瘡咯，都係落 lotion，即係大量稀釋落 ocean 去做咯。同埋皮膚嘅 DNA 修護咧 frankincense 係好好嘅，亦都好減壓嘅。咁薰衣草咧個功能仲多，流血啦、止血啦。
calming 嘅皮膚啦、濕疹啦、保濕啦，譬如頭髮嘅保濕啊、皮膚嘅保濕啊、itchy 即係痕啊，譬如眼痕啦、鼻敏感嘅痕啦，或者 even 有陣時下體嘅痕癢咧，lavender 都好好嘅喎。有陣時我哋夏天咧咪有嗰啲體臭嘅，都可以滴2滴 lavender 攞落個格拉底嘅衫嗰度咧，佢可以除臭好好啦。咁檸檬啦，檸檬咧就生果類精油，千祈唔好擺喺面上邊啦。佢點樣可以幫助我哋靚啲咧？就係你滴一滴檸檬落水飲啦，佢可以幫你將淋巴排毒，同埋去令到你個身體鹼性啲，同埋排肝毒啦，亦都可以改善消化系統啦，輕微嘅便秘啦。飲咗檸檬水之後咧，你會發覺中意食菜多咗，同埋少咗中意食肉嗰個感覺啊。所以檸檬某程度上係同你疏肝毒啊。如果你個肝毒、淋巴毒排得到咧，你個面都會少啲瘡瘡，同埋都會靚啲嘅喎。但係千祈唔好搽檸檬上面啦，所有生果類精油都會吸光，同埋會將皮膚嘅黑色素浮現同埋變黑嘅。Peppermint 咧有陣時咧，啲人會用喺少少收緊啊，佢係稀釋好多啦，可能佢會 feel 到涼浸浸有少少收緊嘅效果啦。同埋頭咧，如果頭痕咧，佢哋都會落少少 peppermint 落佢個洗頭水嗰度，可以同佢控油會比較好咯。咁下低 joy peace and calming stress away， 佢哋因為好多時要靚咧，其實用啲護膚品就算搞得掂咧，皮膚差係因為壓力㗎嘛，所以你要調節自己嘅情緒，情緒咧即係要瞓得好啦，壓力少啦，咁你可以用多啲 stress away 啊，peace and calming 去調節嗰個情緒，冇咁 stress 先，咁你個皮膚咧自然會冇咁差，亦都會改善你個心態，咁你個心態好咧，自然都會靚啲咯。跟住右上角 purification 啊，佢話濕疹，咁好多人咧用 purification 浸浴咧係可以令到疏通皮膚啲毒素啊排到出嚟，咁你啲皮膚咧冇咗啲毒素或者冇啲菌咧，咁就會冇咁多一粒粒啊或者暗瘡或者濕疹嘅嘢咯。除臭啦，同埋俾蚊咬啦都會好好咯。Fowler 就係一個俾養分啲個腦部啦、脊骨啦，同埋亦都皮膚方面未必幫到，但係佢可以幫你個腦部多養分咧。你夜晚個睡眠質素好啲咧，咁睡眠質素好啲都要影響你個皮膚㗎喎。咁 Fifth 下低呢度咧，佢就防免疫系統，但係我就唔係咁多用喺皮膚方面咯。咁呢一版係一個網上邊咧，佢哋介紹嘅10大精油。咁我哋頭先已經 cover 晒呢度嘅精油㗎啦。咁佢有講，譬如 Carrot Seed 咧係 for anti-aging 啊、scar 啊、美白啊、維他命係俾皮膚好好啦。譬如乳香精油對暗瘡啊、抗衰老啊、scar 啊、油膩嘅皮膚啊、彈性皮膚係好好啦。咁你呢度有個大概一個表咧，可以俾你清晰啊，原來咩油係針對咩性嘅皮膚係可以改善得好好嘛。咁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圖，咁可以諗下啊，自己係咩皮膚，係唔係有啲乜嘢油係啱自己？咁你自己開始要諗，我係要平衡皮膚啊，要減壓啦，要保濕啊，要冇咁乾啦，淨要收紋啦，仲要去啦。咁你可以自己思考一下，去衡量如果自己有啲 base cream 要落啲咩精油咯。Catherine，你講唔講到嘢？我 unmute 咗你。聽唔到啊，而家係啊，我哋好多謝阿 Catherine 幫手分享呢個 Young Living 嘅產品，因為佢用咗好多呢個 skin care 嘅嘢。係咯，大家分享下啦。其實我諗可能好多聽嘅朋友都可能試過有幾隻都好 basic 㗎啦。咁我哋首先從 cleansing 開始講啦。咁香港有得買嘅就有個 Satin Facial Scrub 啦。咁個 Satin Facial Scrub 咧，入邊嘅 ingredients 咧就有peppermint 啦，又有 aloe vera 啦。
咁有 Roman chamomile 啦，係咁同埋 rosemary 嘅。咁咧即係普通 scrub 唔同同普通 scrub 唔同嘅地方咧，就係、我覺得佢嗰啲粒子比較幼細嘅，同埋咧 scrub 完之後咧，塊面有啲涼浸浸嘅感覺咧，覺得啲毛孔會即係收細咯，因為個 peppermint 同個 rosemary 有呢個咁嘅作用咯，同埋個 aloe vera 都有個 calming 嘅作用咯。咁我就好中意用嘅，佢咧就 recommend 咧就叫你一個星期咧就用1至2次啦。咁但係我有陣時可能轉天氣覺得皮膚唔夠滑嘅時候咧，我都差唔多隔晚我都用嘅。咁啊隔離嗰個 Orange Blossom facial face wash 啦，就要喺美國訂翻嚟嘅。咁但係咧呢支嘢咧唔好睇佢咁細咧，得個4安士。好似比起街嗰啲洗面奶啊成咧係細啲咁咯，但其實每一次咧即係用好少，即係仲少過一個1毫子咁咧，已經洗晒成塊面同埋令到好多泡噶啦，已經可以。咁所以其實可以好慳咁用咧，即係我都用成2、3個月都用唔晒一支嘅。咁我又覺得呢個好 gentle 咯，即係個感覺係洗完之後咧好乾淨，但係唔會覺得乾咯。咁可以下一張晒。答一條問題先。Jenny 問點解啲雀斑啊可以用什麼油改善？其實雀斑咧係由內臟反應嘅，即係你個肝功能咧。如果肝功能多毒素啊積聚咧，你會呈現雀斑啦。咁你最好用一個複方精油係叫 Juvia Flex 或者係 Juvia Cleanse 去搽你個肝臟嘅位置，而又飲多啲水，要 make sure 自己嘅大便好啦。咁你發覺啲斑都會淡啲，同埋面部嘅暗瘡嘅毒素都會少啲咯。飲檸檬滴一滴檸檬落水嘅，其實都可以幫助，或者乳香精油咧都有好輕微可以美白嘅，乳香同埋 helichrysum 都可以咯。咁Catherine 可以繼續。好啊，咁後面呢一張 slide 咧，就係你啱啱講嘅嗰啲 beauty 嗰啲精油啦，點樣可以喺屋企做一個facial massage 啦？咁其實主要都係攞V6或者sesame oil 或者 rosehip oil 就做個 base，然之後就加根據自己個肌膚嘅狀況啦，究竟 dry skin 定 oily skin 啦，就去做一個massage 完之後就洗走佢，咁用暖嘅水去洗走咗呢個massage oil 咁樣咯，你就會見到一個提升同埋肌膚改善嘅效果咯。你可以補充嘅，因為我見到啲字好細，大家未必睇得到。係嘛？下一版。咁即係呢一個其實同啱啱都係差唔多嘅。咁主要就係教大家點樣去 massage 啦。咁之前Fiona 同阿 Emily 咧就喺一個 workshop 嗰度咧做過一次 demonstration，就係佢哋喺美國個 convention 學翻嚟嘅一個跟一個日本女士佢個 demonstration 做嗰個 massage 點樣去排水嘅。咁亦都有幾位組員咧都跟佢哋做咧，就試過之後咧就發現。第二朝咧，真係去特別排，一早起身嗰時咧特別排水排得多咯，咁然之後塊面就真係尖咗、提升咗咁樣咯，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即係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如果阿 Fiona 同阿 Emily 可以拍一個 video 擺 YouTube 啦，咁我哋可以第日睇到啦。如果咪依家口講咧，其實可以係咪都係用其中一隻手由其實我11月尾可以有一個 workshop 係 show 翻 convention 嗰啲 slide， 佢會有啲 slide 係 show 翻個手勢啦、position 啦、個 step 係點 step by step， 咁下個月尾可以分享咯。好啊，咁係咁以講下啦。總之基本上都係用隻手少少俾少壓力喺嗰個 jawline 嗰度咧，由下巴按上個耳仔，然之後喺耳仔後面嘅頸部一路落翻嚟，再推翻出去膊頭個鎖骨向外推咁樣。咁可能如是者左右都係咁 repeat 5次至10次每一邊。咁大家可以摸索下啦，試下啦。如果唔係就期待佢11月尾嗰個 demonstration 啦。
好，跟住咧第二條問題，面上有油可以點改善？其實油咧有分係肉蠟油肉，好似一粒肉啊，定還是係真菌生出嚟？如果真菌生出嚟咧，你可以試下。最緊要，因為面係好敏感啊，同埋好 sensitive，但係要針對油咧，一定要係用啲非常 hot 嘅 oil，所以係都驚會灼傷皮膚咯，亦都有機會會灼傷皮膚。如果係一啲真菌嘅油，譬如喺頸嘅位置啊，譬如有陣時你懷孕咧，咪好多一粒粒嘢生咗出嚟嘅，你其實喺頸嘅位置你可以點對點點一點 oregano，但係刺激性嘅喎。咁但係佢會好快幫佢甩咗咯。但喺面上邊咧，你真係要好小心處理，同埋你唔知嗰粒係真菌或者係一啲多餘嘅毒素嘅油啊，定還是真係肉咯？如果你真係肉嘅油咧，你最好去一啲醫生嗰度去脱咗佢咯。其實而家嘅科技咧，佢有啲 laser 一啲一啲就已經甩咗噶啦。咁你要好識分嗰啲係乜嘢咯。我亦都有啲分享就係、有個朋友胳肋底生咗啲 warts 咧，佢就用 oregano 點咗幾次就甩咗出嚟，或者腳板底啊、手指，譬如我哋去泳池游水咧，佢有啲真菌會生咗一粒好似有咁嘅嘢咧，佢都用 oregano 搽2星期到就冇咗咯。但係呢個油係非常刺激性嘅，所以會令到皮膚 dry up 而甩皮，而再生翻啲新嘅皮膚出嚟咯。第二條問題，我便便多數1天1次，但有2天1次，咁我可以用 Juva Cleanse。其實咧就最好天天有先用咯。如果你用 Juva Cleanse 唔係唔得，但係如果啲毒素喺身體排唔到出嚟咧，佢會由皮膚排出嚟咯。你可以試下食多啲 Live 5去令到啲便便多翻，咁用 Juva Fresh 同埋大量飲多啲水，去一次過幫手乾去排毒，咁令到啲皮膚可以慢慢更加靚咁樣咯。Catherine 可以講下一張 slide。好啊，嚟下一張。未面啊面兩個 mask 嘛，係啦，你聽唔聽到啊？而家聽到我 unmute 翻。嗰個左手邊個 mask 咧就我 call 翻 Emily 啦，佢就成日用嘅，咁佢就覺得好滋潤，同埋嗰個味係好香咯。同埋咧一樣最特別嘅咧，就同平常其他出邊牌子嗰啲mask 唔同咧，就係呢個 sheet mask 咧係特別大張嘅，所以你塊面咧，如果你有陣時用嗰啲譬如咩心田藥妝啊定嗰啲咧，我有陣時我塊面我都覺得嗰啲係比較細，好似敷唔晒成塊面嘅。但呢個 ART Beauty Mask 咧 sheet mask 就係會敷，即係可以冚晒成塊面嘅咯，所以係好舒服嘅。同埋另外右手邊嗰個咧就直情係我嘅至愛啦，因為呢個 cream mask 咧，我發現佢可以當 overnight mask 咁樣，即係搽咗之後瞓成晚都 OK 喎。然後咧我啱啱上排就試過有一次，就因為佢嘅 instructions 就係搽咗上去之後10分鐘度咧就用暖水洗走佢嘅。咁我之前用過1、2次咧都覺得冇乜點特別啦，即係做啲普通保濕 mask 個啦，又唔覺得超保濕啊咁樣。咁但係有一次我就唔係用暖水洗走佢，而係咧用咗搽咗10分鐘，佢少少乾乾地嘅時候咧，我就用隻手去捽老泥咁捽走佢。咁我捽完之後咧，就發現塊面直情好似剝殼雞蛋咁滑啊！我諗大家都可以試下，尤其是嗰輪咧係啱啱轉秋天咧，就嗰啲我就無論用幾多 scrub 啊成咧，都係覺得嗰啲毛孔入邊好似有少少皮咁樣，即係塞住咁樣咯，即係覺得摸落塊面咧好鞋嘅。咁反而就咁樣用，即係用咗呢個捽老泥方法，用呢個 cream mask 咧，就將嗰啲毛孔入邊嘅嗰啲死皮咧，真係完全捽走晒。咁我覺得而家呢個天氣啊，真係好啱用，所以我依家1個禮拜至少都要用1至2次啊！呢一個 cream mask 真係好。咁我自己就好中意用左邊嗰個 paper mask 啦，尤其是 travel 咧，
啲搭飛機去到咧就會乾晒啊、殘晒。咁勁敷佢咧，佢會均勻膚色啦，非常之補水啦，咁同埋好潤，好有彈性啦，我好中意呢個 paper mask 嘅。咁我講下呢四支王牌精油啊，都算係。咁 frankincense 頭先都講過啦，傷口痊愈啊，修補呢個細胞 DNA 啊，改善眼紋啊、細紋啊、美，其實係唔係講美白啦，佢真係會白淨咗啦。咁而又冇咁油啦啲皮膚。右邊呢支咧永久花咧，我係 highly recommend for 一啲譬如暗瘡皮膚啦、多印嘅皮膚啦、暗啞嘅皮膚咧，你將佢加落去 face cream 嗰度咧，會特別白淨，同埋啲印啊、啲瘡會特別快好嘅。佢係一個幫傷口愈合係非常厲害嘅油嚟嘅，即係厲害非常好嘅油嚟嘅。咁佢個效果係好過薰衣草。咁下低嗰個 Elemi 咧係一個係一個油咧，係去保濕啦、修護啦。好多時有啲輕微濕疹啊，舒緩啲敏感手咧，都用呢個精油去稀釋啲 base cream 嗰度用咧，都已經可以搞得掂啦。右下角 Myrrh 沒藥啦，佢係一啲乾性皮膚啊、冇彈性啊嘅皮膚用咧，可以做一個修補同埋一個改善皮膚嘅質素好好咯。所以呢啲都係一啲好高質素嘅油，亦都可以對護膚功能好好嘅。我見到好似有人舉手問問題，如果有人舉手，我哋都可以中途俾你睇到，都可以發問嘅。咁如果有時睇漏咗就真係唔好意思，咁可能要晏少少再俾你個發問權你哋咁樣咯。Catherine 可以講下呢個。呢個 ART Renewal Serum 啦，咁我諗我哋好多 member 都用緊嘅。其實因為咧好似阿 Fiona 初初開始講用點用 Beauty Oil 咧幾多 percent 啦咁樣嗰陣時咧，其實講緊都係要用一個 base 嚟將嗰啲精油溝落去。咁因為即係普通呢啲精油真係就咁唔可以直接搽面到嘛。咁既然要稀釋嘅時候咧，咁大家都要揾一個 base 嚟做啦。咁呢個 ART Renewal Serum 咧，其實佢本身咧就係、本身就算你唔加油落去咧，佢都已經係好好 for 個面上咧嘅肌膚係可以又保濕啦、滋潤啦，同埋佢係會令到個皮膚年輕翻嘅。咁然之後，如果我哋想譬如用 sandalwood 啊、frankincense 啊嗰啲啊、rose 嗰啲咧，我自己就真係我會打開成支 renewal serum 嗰個擰開個蓋咧，然之後就將呢啲最靚嗰啲 beauty 油咧，每一樣滴幾滴落去，然之後就閂翻埋佢，就一路用個 serum 咁樣樣咯。咁就變咗又唔會落得太多落塊面度，又有一個好適合肌膚嘅 base 嚟做我平日嘅一個加料 serum 咯。呢一 set 就係 ART system 啦，我最中意嘅就係 ART toner，因為佢係純天然，冇呢個 alcohol，用咗啲皮膚好爽、好舒服，亦都好減壓嘅。咁亦都美國有啲研究，有啲女士用咗係真係改善得唔錯嘅。咁而左邊呢一支叫 Essential Beauty Serum 係對修補啲乾裂皮膚咧好好，譬如主婦手啊，調翻咗添。主婦手啊，啲乾燥皮膚同埋呢支 Essential Beauty Serum 係非常之平嘅，所以有陣時轉天氣啊，乾燥皮膚啊，可以考慮下，都可以落你啲 lotion 啊、cream 嗰度用咯。咁亦都可以加落去 sandalwood cream 啊，亦或者用我哋其餘喜愛嘅精油加落去 sandalwood cream 嗰度一齊使用咁樣咯。Sandalwood cream 咧，其實好多用家如果佢比較乾性皮膚咧，佢哋覺得非常滋潤同埋非常之抵用，因為佢大啱咧都係講緊一個係咪40
40零蚊美金定60蚊啊，但係佢講緊係都幾大啱下嘅。呢一個就係好乾燥嘅皮膚用咗 Beauty Serum 咧，就變翻好靚啦，即係佢嘅補水做得好好，同埋修補做得好好嘅。Catherine，你講下呢一支 Sheerlium Cream 好嘛？嗰支呢一個呢啱 Sheerlume Cream 咧，咁係香港都買嘅，屬於我哋嗰個另外嗰位會員阿 Vivian 咧，佢就成日都攞呢一個 Sheerlume Cream 就搽厚啲，就當 overnight mask 咁樣搽咯。因為呢個 Sheerlume Cream 咧係直情係佢最有明顯嘅功效咧就係美白咯，就將面上啲斑會減淡啊，同埋令到塊面會變光亮啲咁樣咯。咁最方便就係因為佢喺香港有得買，因為之前講嘅譬如 Sandalwood Cream 啊嗰啲咧都要喺美國先賺到翻嚟咯。咁用咗嘅效果咧就會啲膚色均勻啲啦，冇咁暗啞，呢啲細紋會改善咗啦，同埋會 conceal 老後生咗嘅。咁佢係譬如 aging spots 啊，啲面部膚色唔均勻啊、暗啞都可以幫到手咯。呢個質地係比較冇咁厚、冇咁結嘅，所以日頭都搽得咯。但係佢雖然唔係好厚好結，但係夜晚搽的話咧都足夠保濕咯，我覺得。到下一張 Scabigon 嚟講咧，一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好多組員即係唔係 actually 係 Young Living 嘅 member 喺美國啊同埋喺世界各地咧都分享過嘅好 effective 嘅一個配方啦，就係將呢5隻油咧溝埋一齊落 V6 嗰度，就跟呢一個 recipe 個咁嘅 proportion 同埋先後次序咁樣溝，咁就可以去到啲大大小小嘅疤痕咯。咁 of course 即係最新嘅咧就梗係最容易去啦，即係個效果最明顯啦。譬如你揾條20年嘅大疤痕，就可能要搽好，即係搽點都要搽翻幾個月先可能會見到淺色啲啊咁樣。但係真係有人有好多人都 post 過啲相出嚟咧，就係佢啲新嘅，譬如撞親啊，可能係啲損咗啊，或者甚至係做咗手術亂咗針，佢哋一拆線就開始用咧，真係好快見到嗰個傷痕係減淡咗，係越嚟越淺色同埋越嚟越細，係嗰個療效係好明顯嘅。阿 Nicole 係咪有問題？你可以發言。咁跟住佢未聽到之餘，我哋繼續講啦。咁呢一張咧就係 for 一啲有問題嘅皮膚，譬如乾得滯啊，有濕疹嘅。咁 Animal Scent Ointment 個 texture 好似一啲 honey 咁㗎，好漿啦，好 thick 啦。咁佢譬如我哋搽完啲 lotion 之後咧，再冚一陣 Animal Scent，佢可以令到啲滋潤咧 last longer，即係停留耐啲咯。咁而中間嗰支 Tender Touch 咧係好適宜啲 BB 啊、小朋友啊、初生 BB，譬如佢面部有啲濕疹啊 pat 有啲 irritation， 又係一啲濕疹，做翻保濕同埋修補係非常之好。有陣時 BB 咧，你唔使諗太多咩精油，其實用一啲最簡單保濕天然，佢 Tender Touch 裏邊嘅成分已經好多 calming 嘅 oil 裏邊咧，所以其實一支 Tender Touch 已經搞掂 BB 嘅尿布疹啊、面部嘅奶癬啊，其實已經可以幫助得到咯。咁記住 BB 護理咧就佢食嘢方面嘅奶啦，要用一啲唔好咁刺激性或者唔好糖分咁高嘅嘢啦。咁同埋佢清潔 BB pat 嗰啲清潔紙啦，就唔好買超級市場一包包，因為嗰啲消毒清潔紙其實好多菌同埋亦都好傷皮膚嘅。咁你可以選擇譬如用一啲 calming 嘅花水，譬如羅馬洋甘菊去同佢敷 pat， 等佢冇咁紅，再搽翻 Tender Touch。咁樣咧，其實係做到一個好好嘅修補作用咯。咁右手邊呢支 Rose Ointment 咧，係對付一啲乾裂嘅皮膚係好好嘅喎。
咁Catherine 亦都有啲朋友分享啦，因為佢個成分好滋潤、好保濕啦，有啲好多小朋友濕疹皮膚咧，就將精油加入 rose ointment，譬如薰衣草啦、乳香精油啦，或者加埋羅馬洋甘菊咧，就將 rose ointment 煮溶少少，加精油，等佢再擎翻去搽咧，就效果非常之好咯。咁而下一張咧就係 Yanifeng 美國嘅花水 Lavaderm， 係薰衣草有少少薄荷成分嘅，咁係一個花水啦。右手邊 Clariderm 咧都係一個花水。咁花水去做咩啊？可以平衡皮膚、鎮靜皮膚，譬如曬傷啦、曬傷嘅紅腫啦，或者去完一啲郊外身痕紅腫一啲敏感咧，噴咗佢咧，佢會好快舒緩嘅。咁大家都知薰衣草係可以舒緩同埋 calming 好好啦，而有少少cooling 嘅作用啦，亦都。咁而右手邊 Clariderm 咧，好多時都會搽一啲敏感皮膚亦都好 popular 係加啲 carrot seed 同埋 myrrh 落去做一個防 SPF 嘅。譬如你去旅行咧，驚曬親，但係又唔想搽啲有 chemical 嘅太陽油，都會加呢啲精油落個 Clariderm 嗰度，全身噴咯，咁做翻一個保護皮膚嘅效果咯。咁我見到有兩隻手仔舉嘅，我唔知佢係咪想問問題。我 unmute 咗你個咪，如果你想問題，都可以隨時發問嘅。咁咧，其實Yanifeng 有好多 bath gel、body lotion、shampoo 係純天然嘅，所以如果你皮膚係敏感生活質素譬如多壓力你都可以加Yanifeng 嘅精油落你嘅日常嘅洗頭水啦、護膚霜啦、bath gel 裏邊一齊使用嘅。譬如 bath gel 你可以落下啲薰衣草去做保濕body lotion 亦都可以落一啲減壓同埋保濕嘅精油落去，譬如2%、3% 都可以嘅。咁洗頭水亦都可以嘅喎。咁大家都好多時聽過洗頭水嘅精油，咁我哋下幾張 slide 都會提得到咯。咁呢度都有講，譬如 Geranium 對 Chlorine 嘅用處都唔錯嘅。Catherine 你講呢張 slide 好唔好啊？OK，左手邊嗰個啦，個 Wolfberry Eye Cream 啦，咁佢咧就佢其實嗰個介紹嗰度都有寫啦，就係會防止眼腫啦，收眼袋幫助到嗰個黑眼圈令到眼周圍，因為佢嗰個 Wolfberry 嗰個成分咧，就會令到眼嘅周圍嘅幼紋會減淡同埋保濕啦。咁我哋咧當然就知道咧 frankincense 咧就即係有效嘅 frankincense 咧就 repair DNA 啦，就令到 DNA 修復。咁所以咧對減淡幼紋同埋皺紋咧係好有效嘅。咁所以咧其實有好多組員咧都係中意用frankincense放幾滴入個 Wolfberry Eye Cream 嗰度，然之後就溝勻咗佢之後咧就日日用咯。咁我自己就一路用咗成啱噶啦，個 eye cream 就係加咗 frankincense 加料嘅。咁我真係覺得眼周圍嘅紋係細咗，即係就算啲天氣乾啲時候咧，就笑都唔係冇之前咁明顯咯。咁係真係有個功效喺度嘅。咁中間嗰度咧就係用呢個 lavender 精油放入去啲 mascara 嗰度，咁就可以變咗係一個加咗修護同埋增長睫毛嘅功效喺你普通嗰個化妝品嗰度咯。咁都同埋咧加咗精油落去咧 lavender 精油，咁嗰個 mascara 咧亦都變咗好香有陣 lavender 嘅舒緩嘅味咧，用嘅時候就唔會覺得成日有陣嗰啲mascara 嗰啲味喺度咯。咁我自己就幾中意。
咁另外右手邊咧就係個 Boswellia Wrinkle Cream 啦。其實 Boswellia 係即係 frankincense 嘅另外一個學名啦。咁所以其實佢主要咧就會 support 令到你個膠原自生啦，就又係個 DNA 修復啦。咁變咗你個皮膚咧就會減淡啲幼紋，同埋咧會 firm 啲咯。呢個係一個比較貼身嘅 cream 嚟嘅。所 OK，以可能比較適合冬天同埋夜晚黑用。係啦，都下一張 slide body care。其實而家入冬咧，好多時我哋夏天咧都冇着重話搽 body lotion 成，但係入冬開始皮膚乾咧，咁女士真係要着重翻保濕方面啦。咁呢一個系列我專登都買咗呢個 Sensation Body Lotion 係非常之香嘅，同埋裏邊咧嘅花油咧係真係會令到你個人自信心多啲啦，魅力多啲啦，真係可以幫助夫婦之間嘅關係或者男女朋友嘅關係好啲嘅。如果配合埋呢條 line 啊，係針對荷爾蒙嘅，同埋平衡呢個PMS 啦，譬如經期唔準啊，或者個荷爾蒙唔夠啊，咁你就用 Dragon Time 嘅 Bath Gel 啦，或者 Sensation Bath Gel。沖完涼之後，其實浸浴你都可以落一啲荷爾蒙油，譬如 Geranium 啊、Sensation 你都可以滴幾滴去浸浴咧。你沖完涼其實好舒服嘅，因為油落咗水咧，將個分子放大咧，你其實更加吸收嘅。咁之後上水你咪搽翻 lotion 同埋做 Sensation Massage Oil。其實你有陣時沖完涼咧，上水之後驚搽 lotion 好厚咧，你可以噴一兩下油去 rub 下即係個身體未乾嗰時咧，就用油去抹下自己個人，咁其實已經可以做到保濕嘅作用嘅喎。即係用個 Sensation Massage Oil 去搽一搽個身先，用毛巾抹乾咧，咁其實已經好潤。再搽少少 body lotion 咧，就更加香咯，同埋做到一個調節荷爾蒙同埋提升嗰個attractiveness 嘅效果咯。咁依蘭咧，好多人咧用喺都係調節荷爾蒙啦，同埋一啲想生小朋友嘅女士咧，亦都可以試下滴一滴依蘭喺脷底。平時就飲 Nicorette 咧，其實係增加呢個即係懷孕嘅機會好多。我有幾個朋友試咗呢一個咧都 work 喎。咁呢一張 slide 咧就話其實喺生活化裏邊咧 lifestyle 裏邊可以用精油去擺落我哋嘅沖涼啦 bath salt 嗰度，用咗 bath salt 嗰度去 dissolve 沖涼，做個 relaxation 同埋一個保濕排毒嘅效果啦，或者將啲精油係做一個瞓覺嗰陣時做一啲 night cream 啊，做 lip balm 啊，或者做一啲止痛膏啊、濕疹膏啊、一啲 scrub 啊，其實精油可以喺好多生活化咗佢咯。咁你越覺得啲精油有用咧，你就會去研究生活化生活上邊邊一啲可以加到精油嘅，你都可以試下自己去加一啲自己喜愛精油，而可以用嗰啲精油幫助自己減壓啦，或者係生活個荷爾蒙調節啊、睡眠質素啊，咁其實都會越用咧，個人就會越靚同埋越開心咯。右手邊咧，佢係一個 suggestions 嚟嘅。咁 for 女仔咧，你要更加女性化咧，就用多啲花類油同埋一啲減壓油啦，例如 Jasmine 啊、Ylang Ylang Joy 啊、Bergamot 都係一個好好嘅油咯。咁而男性咧，佢哋需要係個 energy，用一個confident，咁用 Idaho Blue Spruce、Frankincense、Sandalwood、Cedarwood 呢啲都唔錯嘅。都講一個小秘訣咧，有陣時身邊有好多男士咧都會有呢個前列腺問題。前列腺問題即係話，譬如尿頻啊，去小便嗰陣時會窒下嘅。其實大家可以試下用 Sacred Frankincense 搽下佢嘅生殖器官咧，其實都可以幫助好大咯。同埋有陣時好多我哋女士咧會有水瘤同埋嗰啲纖維瘤咧，有幾個朋友咧用 Sacred Frankincense 搽喺佢哋個子宮同埋個水瘤個位咧，搽下都可以會即係大改善啦，同埋會細咗。even 再搽落去就 even 冇咗都試過有咯。所以如果身邊有啲女士係有呢啲問題咧，其實 Sacred Frankincense 就最好用多啲，同埋真係試下咯。咁呢個口腔護理
擦到嘅 mouthwash 係非常之殺菌嘅，尤其是針對嘅牙肉腫啊、牙周病啊、牙患啊，有陣時你啲牙醫話可能你啲牙患嚴重要杜牙根咧，你試下用佢每朝每晚啦，半個蓋仔，或者你可以稀釋少少水啦去做啷口咯，咁你個口腔係非常之乾淨同埋殺菌嘅。咁而牙膏咧，亦都有好多種啦，我就特別中意個 Aroma Bright 嘅。咁你都知而家市面上牙膏咧都好多啲致癌物質啊，或者一啲唔好嘅成分裏邊。咁大家如果真係即係愛錫自己小朋友，或者想自己少啲接觸嗰啲嘢咧，咁都可以 consider 用一啲天然嘅產品咯。呢個係 Young Living 嘅止汗膏啦。咁有陣時我哋冇買止汗膏，但係又想止汗喎，你可以滴2滴 lavender 落個衫個旮旯底位咧，其實佢都可以做到止汗嘅功能嘅。呢一支咧就係嘅 lip gloss 加香水，咁我好多時都中意帶身嘅，攰攰地啊，或者要見人嗰陣時咧，就會搽少少 lip gloss，再 rub 少少香水喺個頸側邊或者手腕位咧，就會提升翻自己個 mood 好啲咯。亦都有 lip 潤唇膏啦，咁好多時聖誕節咧都會買好多潤唇膏或者一啲 roll on 送俾朋友嘅。我知嚟緊咧 Young Living 都會出緊3個 roll on 嘅禮盒裝咧，佢哋個包裝同埋個盒啊同埋個功能都非常之吸引。我諗如果你哋譬如買嚟送俾朋友做聖誕禮物啊，非常之好同埋實用咯。Catherine 你講呢個好唔好啊？咁咧呢個就係令到頭髮生長得靚啲啦。咁你可以點樣做咧？就係薰衣草、cedarwood 雪松，再加 rosemary 3種精油，落懶嘅方式咧就係落洗頭水就洗頭啦。你初加精油落天然洗頭水度咧，你會發覺啲頭皮會多咗嘅，因為佢個功能就係話將你頭顱嘅污糟嘢起咗出嚟先。譬如你過往用好多 chemical 洗頭水咧，其實佢好多嘅殘留物啊或者 chemical 係積聚咗喺頭皮嗰度咧，就 block 住啲毛孔，等呢啲頭有頭油啦，啲頭髮越生越幼啦，或者係有個曲線嘅狀態出咗嚟啦。咁所以我哋用翻一啲精油去修補翻個毛囊嘅養分啦、保濕啦，同埋清潔裏邊嘅毒素咧。所以你初將精油加落洗頭水咧，會發覺多咗頭皮啦，啲頭皮可能一塊塊咁甩出嚟，咁其實係正常嘅。咁你用多個零月之後咧，你再用呢啲精油落洗頭水，你會覺得好爽啦，啲頭髮生得靚咗啦，咁亦都好舒服咯。咁亦都好多用家咧係 proven 咧，用咗精油加落天然洗頭水度咧，啲頭髮係濃密咗咯。咁呢一張 slide 咧係所有精油都係對頭髮，或者可以落啲洗頭水，或者落啲 carrot oil 去按摩個頭顱。譬如男士佢少啲頭髮嘅，咁佢好多時都係有脫髮問題，咁我哋會建議佢譬如5% 啊，或者去稀釋落一啲 sesame oil 或者好好巴 oil 中性啲啦，好好巴 oil 去按完個頭，等10分鐘先去做洗頭咯。咁如果刺激頭髮生長嘅，頭先我哋話頭髮生得靚咧，你就可以落 lavender、rosemary、cedarwood。咁 cobalt heber 係可以擴大嗰個能量嗰個療效咯。但係如果男人啊甩頭髮、髮線向上升，想用一啲進取啲方法咧，你除咗 lavender、rosemary、cedarwood 咧，你可以加埋 sandalwood、frankincense 同埋 thyme。thyme 咧，如果高血壓嘅人咧，盡量就唔好用呢隻油啦。但係如果佢唔係高血壓咧，你用呢啲配方愛嚟做 hair spray 啊，或者洗頭咧，都可以幫助生髮嘅喎。亦都有啲人甩頭髮唔係因為block 毛孔，或者唔係因為髮線上升，佢係因為壓力產生嘅，你就最好用多啲減壓精油咯。因為如果佢壓力舒緩咗咧，佢啲頭髮自然會生翻好啲。譬如例如鬼剃頭啊，或者一啲因壓力產生而甩頭髮咧，就最好用啲 calming oil 減壓精油，例如 geranium 啊、Roman chamomile、bergamot 啊、sandalwood、
frankincense、stress away 呢啲都係一啲好好嘅油啦，未必一定落洗頭水嘅，但係生活化 diffuse 啊，落 body cream 啊、浸浴啊，都可以用多啲減壓精油，令佢個壓力調節翻，佢啲頭髮都會自然生翻靚啲咯。咁呢一個咧就係個 Dr. Wanker 佢自己日常生活就會落一啲對頭髮靚嘅精油，擺落啲水嗰度，就得閒攞出嚟噴下個頭咯。平時咧佢就會將呢一樽 spray 擺喺個雪櫃嘅。佢落嘅咩精油咧？佢會落 rosemary 啦、copaiba 啦、geranium、lavender、cedarwood，仲有幾種嘅，右手邊嗰幾種啦 ，cypress 啦、idaho blue spur 啦，最尾嗰支睇唔到。咁佢其實將一啲對頭髮好嘅精油咧，就擺落啲水或者花水度，擺雪櫃，得閒開雪櫃嗰時就出嚟熬下佢，噴下個頭。咁佢啲頭髮就 keep 住濃密啦、靚啦，同埋黑咯。呢個係佢自己個 recipe 同埋佢自己個平時生活係咁樣去護理佢啲頭髮嘅。咁同埋落精油落頭髮之餘，落精油落洗頭水之餘咧，亦都可以選擇食修佛散，因為修佛散係對指甲啦、骨骼啦、頭髮生長啦，同埋排毒都係非常之見效嘅，尤其是指甲頭髮係明顯好顯著嘅。咁你見到畫面上面有一支 purification 有乜用咧？如果有啲人個頭係好多頭瘡、好多頭油，佢可能會用咗 purification 稀釋咗去按，處理咗啲消炎啊，去咗頭瘡先，再做啲滋潤同保濕咯。cedarwood係好高養分嘅，所以佢俾頭顱好充足嘅養分，令到個頭顱嘅毛孔可以有足夠嘅營養同埋氧氣去生一啲靚嘅頭髮出嚟嘅。咁呢一啲都係一啲網上嘅 recipe， 可以做一啲指甲護理啦。咁你睇到 myrrh 同 frankincense 係一個主打嘅，所以我哋好多時做個保濕 cream 啊、修護 cream 啊，好多時 myrrh 同 sandalwood 都會喺裏邊啦，或者係 sandalwood 都會再夾一啲我哋中意嘅花油，或者係一啲seed oil， 例如 carrot seed 啊、celery seed 啊，因為 seed oil 其實某程度上都可以幫助收毛孔嘅咁樣咯。Catherine 你講唔講呢個啊 ？Catherine，咁我繼續講呢個啦。OK，你講。唔好意思，撳錯咗。係啊，呢個 weight loss 啊，呢個減肥呢個。其實咧，我覺得最有組員分享過咧，之前你介紹過嘅嗰個Cellulite Magic Massage Oil 咧，咁本身佢已經係有一啲骨子類精油喺入邊啦，例如grapefruit 同grapefruit 啦，同埋 lemon 啦，咁變咗佢就咁搽咧，其實都已經達到一個少少即係收緊嘅效果。咁已經有幾位組員都試過係佢個先生就唔喺香港2個星期咁樣啦，咁佢就日日就慢慢沖完涼咧，就求其搽少少喺個大髀度。咁到佢先生出翻嚟咧，就話：咦，你大髀做啲咩嘢？點解瘦咗咁樣嘅？咁就淨係用嗰個 Cellulite Magic Massage Oil。咁但係如果呢啲網上嘅呢 recipe 咧，就再加精油落去咧，咁你都知，即係其實我都係好中意試 Young Living 嗰啲 product 做個 base，然之後再加料嘅。咁所以咧我都會 recommend 可以試下跟呢啲是但揀一隻 recipe， 或者可能你屋企人已經有某一啲油，當你屋企已經有 grapefruit 同 citrus fresh， 咁你咪淨係用呢兩隻咯，咁你就加落個 Cellulite Magic Massage Oil 做個 base， 咁你就可以搽嚟收緊你覺得鬆弛嘅地方咯，即係例如大髀啊、手臂啊、肚腩位啊、屁股啊嗰啲咁樣咯。咁右邊個都係一個 recipe， 都可以大家參考下。呢一個咧就係嗰啲幫手去做翻個皮膚 smooth 啊，用翻一啲水腫同埋脂肪啦。佢哋會落 lemon 同埋 cypress 落個 Cellulite Magic Massage Oil 嘅。咁好多時都會加埋西柚嘅，西柚因為去水係非常之好嘅油嚟嘅。
而肚紋咧，快咗先。肚紋咧，右手邊呢個 recipe 好多人試過咧，都會有顯著嘅幫助咯。譬如 Firming，佢哋上晝會用3滴 tangerine 同埋3滴 cypress 啦，就稀釋落個 carrier oil 去按啦。咁黃昏咧就會用 patchouli、cypress、geranium 同埋 sandalwood 咧，咁做翻個收緊啦、補水啦同埋滋潤嘅效果咯。呢個係胸部護理嘅。咁亦都有啲香薰治療師分享啦，胸部護理搽玫瑰、永久花、sandalwood 係可以幫佢緊緻同埋抗衰老嘅。firm 即係下一個咧，譬如就係胸部嘅 body butter 啦，你可以用 carrot sage 啊、lemon、lavender 啦，做翻保濕同埋平衡荷爾蒙，都好好咯。跟住令到個 nipple 個顏色冇咁暗啞啊，咁你可以用 rose 同埋 helichrysum 啦，搽個 nipple 位啦，佢會係粉紅色啲咁樣咯。呢個一啲小朋友系列啦 ，The Bath Gel Shampoo Lotion， 好多人都會因為始終都唔想小朋友接觸咁多 chemical， 都會好中意選擇一啲呢啲產品俾小朋友用啦。其實大人用 Kids Sense Lotion 都可以好好嘅喎，我哋都可以加啲精油落 Kids Sense Lotion 做護膚啦、body lotion 啦。咁講到尾，始終皮膚咧都係由 lifestyle 去同埋食嘢方面啦，所以我哋食嘢方面咧一定要着重，唔好食啲太甜同埋太鹹嘅嘢啦，因為鹹嘅嘢會令到你個水分去流失啦，甜嘅會令到你個人酸性啦，就會引致炎症啦，同埋所有啲有即係 process 過嘅食物都會影響個皮膚好差啦，同埋要有足夠嘅水分同埋有足夠睡眠，make sure 個睡眠質素要好咧，皮膚先會好嘅喎。就算你用幾多好嘅嘢，用幾多啲點樣 Botox 啊、抗衰老，你冇足夠嘅睡眠或者一個優質睡眠都冇用咯。同埋壓力啦，壓力都會影響皮膚會差嘅。所以如果你要皮膚靚，一定要由內至外去調節咯。咁除咗頭先精油之外咧，其實有啲嘢可以都幫助皮膚靚嘅，譬如抗氧化啦，譬如飲呢 share 可以抗氧化。維他命啦，譬如 Yanifeng 嘅 Master Formula 係有多種維他命嘅。咁如果你皮膚比較多暗瘡嘅，你可以選擇食多啲維他命 B， 因為維他命 B 咧對皮膚嘅壓力啊，同埋幫助減低暗瘡係好有用啦。維他命 C 啊、D 啊、E 啊，其實呢啲維他命咧都可以喺我哋 Yanifeng 裏邊嘅 Master Formula 嘅多種維他命會有咯。同埋今個月美國送嘅 Mineral Essence， 咁Mineral Essence 其實每個人都需要 minerals 嘅，咁佢可以幫助你吸收養分啊，同埋有陣時啲女士睡眠質素差啊，或者頭痛咧，去食咗 Mineral Essence 其實可以改善得到，同埋亦都可以改善到暗瘡。呢個就係 Yanifeng 嘅抗氧化果汁，就係叫寧夏紅。Catherine 有冇分享啊？寧夏紅我自己就日日飲啦。咁另外咧就有幾個朋友咧，其實之前聽過另外一個資深嘅外國嚟講 workshop 嘅會員啦，佢分享就係佢會每一日咧喺佢嗰杯 Nature Red 入邊咧加10滴 Sacred Frankincense。咁有幾位組員咧就真係跟咗佢咁講嚟日日飲咯。咁佢飲咗之後咧，真係發現係嗰啲皮膚真係啲毛孔細晒，同埋塊面係冇晒斑啊，有光澤咁樣咯。咁所以而家佢哋兩個咧都好興奮啊，就周圍話俾人哋聽，一定要飲埋呢個 Sacred Frankincense 同 Nature Red 一齊飲咯。係咯，都咁。另外咧，其實Nature Red 對眼同埋對女性生殖器官係非常之好嘅。例如飛蚊症，我幾個朋友會已經改善咗啦，補花嘅度數又好咗啦，隻眼疾啊，譬如
輕微嘅，有啲朋友都話之前驗過有輕微視網膜，後尾都唔係輕微白內障，後尾都再驗就冇咗咯。咁另外有幾個用家咧，佢哋有一段時間冇嚟經，佢哋就自以為自己已經停咗經啦。咁用咗 Yanifeng 嘅精油同埋 Nicorette 個零兩個月度咧，就嚟翻月經咯。咁我諗係因為佢抗氧化同埋一啲精油嘅減壓咧，可以平衡翻你嗰個經期穩定，個 hormones 平衡翻咧，咁就我個人 balance 翻好多。咁亦都係一個好提神嘅飲品啦，盡量唔好夜晚飲啦。呢一版係維他命同 minerals，呢一個 Master Formulas 佢係 combine 咗 Master Herbs 同埋 Master Heat 嘅一個Master Formula， 係男同女都食得嘅，係其實每個人咧都需要維他命㗎啦。咁視乎我哋每個人嘅生活質素，你着唔着重咯？有啲人懶食 supplement 嘅，佢哋唔會食；但有啲人會着重健康嘅，佢哋就會食呢啲多種維他命嘅，就睇個人嘅習慣啦。Mineral Essence 係俾翻佢有70-80種 minerals 喺裏邊啫，就俾翻我哋身體一個平衡啦。Sulfurzyme 係幫助頭髮、指甲、骨骼生得靚啦，同埋有陣時我哋用油用到起咗粒粒咧，食 Sulfurzyme 可以幫你處理翻呢個排毒好啲嘅狀態咯。我亦都聽過有會員咧食咗 Sulfurzyme 會刺激佢快啲排毒，就可能仲會生得多咗粒粒。咁呢個係每個人身體個毒素個積聚唔同咧，佢個反應食咗都會唔同噶喎，所以你哋要觀察食咗之後個反應咯。咁仲有幾張 slide 咧，我就覺得點樣係即係靚青春咧？其實除咗護膚品之外咧，都要調節，譬如荷爾蒙方面，因為當我哋年紀越大咧，嗰個荷爾蒙激素越少啦，我哋就要用一啲精油放落去日常生活，例如面霜啦、浸浴啦、body lotion 啦、diffuse 啦、搽我好似整一啲 perfume 去搽，去調節翻我哋個荷爾蒙，令到個荷爾蒙咧後生啲啦，有魅力啦，溫柔啲啦，容易啲個性慾方面咧，感覺上成個人係後生咗，而唔覺得自己變老咯。咁呢啲系列，譬如依蘭啊、Geranium 啊、Carrot Sage、PPP Rose 啦、Lady Scarlet 都係一啲調節荷爾蒙非常之好嘅油嚟嘅。而面上嘅暗瘡啊、抗衰老啊，咁你都可以多啲選擇 Rose 啊、Frankincense、Sandalwood、Myrrh。咁甚至乎如果想幼紋細啲啊，冇咁暗啞咧，你都可以用 Carrot Seed Helichrysum 咧，都可以幫助白淨啲啦，啲疤會快啲痊癒去咗啦。咁Ylang-ylang Geranium Lavender 都 highly recommend 嘅落啲面部嘅 cream 裏邊。咁你話其實大家都做，咁大家會員都好多時都係媽咪啦，掛住湊仔啊，或者工作，老公都好忙，好多時兩夫婦個感情咧都會好淡，或者係好多爭拗。咁其實 Yanifeng 嘅精油咧好多都可以舒緩兩性嘅關係啦，令到大家會容易 forgive 啦，溫馨啲啦。例如 Joy 啊，減壓，譬如 Rose 啊，如果令到改善女士唔好咁強啊，或者係嘴嚼嚼咧，咁可以用啲 Sensation Ylang-ylang 啊。咁 for 男士俾翻多啲 energy 佢，你可以用 Citron 啊、Sacred Frankincense 啊、Idlewood、Blue Spruce 呢啲，令到男士 energy 多啲嘅，可能佢會精神啲咯。會冇咁容易因為攰而發脾氣啦。咁亦都好多情緒有，譬如 family 啊、fun 啊、surround、accept、harmony 都係好適合喺家庭或者夫婦之間得閒晚上邊喺房度 diffuse 咧，做一個舒緩減壓，幫你個腦部 reprogram DNA。咁等大家唔會成日駁嘴啊，即係大家好似睇大家唔順眼，其實冇嘢㗎，大家都係懷咗一個譬如感恩態度，或者肯放低一啲仇恨咧，其實兩性嘅關係會好好多咯。
同埋做女士好多時咧，都因為一啲公事又好、私事又好，都會有啲唔開心啊，有啲怨恨啊，或者有啲 jealousy 成日 carry 嘅。如果你個心態成日都會抱住呢個習慣咧，其實一樣都唔靚嘅。一望個樣，啲皺紋揦住咁，一望就知你唔好唔靚啦。或者一望你成日都容易嬲爆爆咁嘅，其實已經一望都唔敢同你傾偈。咁你個吸引力，你搽幾靚護膚品，化幾靚個妝都冇。所以咧，你要調節自己嘅情緒咧，就用一啲減壓精油。減壓精油例如係frankincense 啦、sandalwood 啦，已經都係一個好減壓嘅油。佛手柑係我最中意嘅，因為佢一來係生果油，會令到你開心啦、減壓啦，同埋亦都好經濟下。stress away 係好減壓啦。gratitude、acceptance、forgiveness、rose 呢啲全部減壓精油咧，如果係 for 一啲你用你個心態壓力大啊、好緊張啊、容易嬲人啊，用多啲呢啲油啦，去調節翻自己個 EQ，同埋調節翻個自己態度。咁咧，你冇咗啲怨恨啊、jealousy 啊、anger 咧，你個樣自自然然就會親善啲啦、靚啲啦、和藹啲啦，咁你個人緣亦都會好啲。因為好多精油咧，個 frequency 咧會影響你個頻率去吸啲乜嘢類型嘅朋友，或者吸啲咩類型嘅人嘅。咁大家都可以上網去 search 留意下呢個精油嘅 frequency，去幫你個人緣關係點樣改善咯。咁你話我溫柔就夠啦，咁我想喺事業方面好啲嘅，咁你可以揀多啲樹油啦、木嘅油啦。咁因為樹同木咧，可以將你個勇氣同埋自信心同埋視野廣闊擴大去啊。咁你個計劃上咧，你會事半功倍咯。譬如精油上，你可以用 Build a Dream 啦、Manify Your Purpose 啦、Highest Potential、Abundance Belief 都好好嘅，因為佢裏邊好多樹木喺裏邊啊。咁而你話事業性女性要思路清晰嘅，可以用 Brain Power Clarity 啦。佢呢裏邊成分咧係好高養分俾個腦，咁你個腦可以多啲 creative 嘅 idea 去做一個好啲嘅 planning 咯。咁同埋 Nisha Red 咧就係、譬如你要捱夜啊、攰啊，其實都要帶定幾包，隨時出去開會都要撐得住嘅，即係唔會話瞌晒眼瞓、打晒喊路咁樣咯。下一個就係、女士好多時夫婦間好多女士都有啲係好想懷孕，但可能試咗幾年都唔得嘅，都可以試下用多啲荷爾蒙油啦，譬如 Rose 啊、Geranium 呢啲嘅。男士就用下 Mr 啊、Sacred Frankincense 去配合翻兩個容易受孕嘅機會咯。咁你哋可以做搽喺腹部同埋 lower back 嘅位置啊，都可以幫助容易啲受孕嘅。同埋靚，除咗護膚之外，頭先都提及過睡眠質素好緊要啦。咁我呢度咧就有一系列嘅幫助 calming 同埋睡眠質素好嘅油。咁你哋可以選擇性去 diffuse 咯。譬如你可以瞓覺前選擇嚟浸浴啊 ，diffuse 可以有陣時揀2至3種嘅單方去 diffuse，或者揀一種複方去 diffuse 咯。咁譬如有陣時你中意 lavender 溝 Roman chamomile，有陣時就中意 cedarwood 溝 vetiver。咁隨住你個人喜好去選擇一啲油咯。咁尾二嗰支 Valerian 咧就係 for 一支好嚴重失眠用嘅，平時我就唔主張大家去試咯，因為呢隻油好臭，同埋係真係 for 嚴重失眠先好用咯。最尾嗰行 sleep essence、mineral essence、cortisol 咧都係一啲 supplement 係幫助睡眠質素嘅。咁 sleep essence 佢有啲舒緩嘅精油喺裏邊啦，咁可以幫助睡眠質素啦。咁 cortisol 咧，即係其實大家女士都緊張噶嘛，佢哋個皮質醇高咧，就要食呢隻 cortisol 嘅 supplement 去幫佢改善個皮質醇咧，等佢冇咁緊張，同埋佢睡眠質素會改善啦。因為皮質醇高嘅人咧，會好興夜晚1、2點會起身，跟住眼光光嘅，因為其實佢太緊張，而身體裏邊都會分泌一啲荷爾蒙，係皮質醇，去令到佢偏高咧，就會影響佢睡眠質素咯。呢個頭先講咗啦，面呢個。咁其實咧就呢啲係一個
beauty supplement 啦，頭先都講過下㗎啦。sulfursan 係對指甲、頭髮排毒好啦。omega guys 係對腦部皮膚會靚啦。omega guys Nisha Red 咧就係、令到你抗氧化啦，抗氧化咗皮膚都會白淨啲啦，斑都會少啲嘅。Master His 同 Her 就變咗 Master Formula 有多種維他命啦，維他命 B 同 C 咧都會對皮膚好嘅。Mineral Essence 都可以。荷爾蒙呢個好似重複咗，咁咧我就可以答舉手嘅問題啦。咁係咪你哋如果 unmute 咗你可以隨時發問問題嘅？舉個手嘅人，有冇人想問問題？我係 Catherine 啊，我想問下咧，其實如果我諗有好多組員可能而家都係淨係得個 Premium Starter Kit 啦，其實你可唔可以教下佢哋如果真係淨係得 Premium Starter Kit，咁我真係好心急，聽日想試點樣 beauty 法，咁又未買其他我哋今晚介紹嗰啲嘢，咁 first step 咁係點樣你可以整咧？試下用乳香精油咯，一滴落你個天然護膚 cream 裏邊，或者一滴乳香落你個face oil，譬如 argan oil，你滴一滴乳香落 argan oil 去按面啦，按完面就做翻保濕啦。咁你會用咗幾日咧，會覺得冇咁油啦，皮膚會白淨咗啦，可能毛孔都會細咗嘅喎。咁除咗乳香精油，我會喺睡眠質素着手啦。咁你會 diffuse 下啲薰衣草啊、peace and calming，有陣時都會加啲 frankincense 落去 diffuse。咁你睡眠質素好咗咧，第二日咧冇咁水腫嘅喎，同埋個眼袋都會冇咁深啊，冇咁浮腫咁樣咯。同埋如果皮膚乾燥咧，落薰衣草同埋落乳香精油落個 body lotion 咧，係好保濕嘅。仲有冇問題？有人舉咗手，但係我唔知佢亂咁撳定真係有問題。如果有問題可以發問，因為我 unmute 咗你哋啦。Catherine 仲有冇補充啊？如果冇補充，我哋都可以差唔多瞓覺。好啦，唔該晒。係啦，唔該晒各位。咁如果下次有咩問題，可以留翻下個月嘅 Beauty Workshop 去再傾啦。咁多謝各位嘥咗咁多時間聽我哋喺度講呢個 Beauty Workshop。